嘢啊！係咯，即係好似講緊嘢。我覺得你兩個講緊嘢。你等佢，淨係怕你兩個好喎，唔該。係。唔識望鏡頭先。係啊。婷婷啊 ，B B 同你講乜嘢啊 ？B B 同你講嘢啊。同你影相啊！婷婷啊，你我婷婷咩都攞齊噶噃。佢叫佢企呢個。係啊。係啊。B B 姐姐叫你嚟緊啦！佢嚟緊啦！佢都係細，唔識講嘢。你真係話嚟緊啦！嚟緊啦！好辛苦啊！哇！真係攰攰地。你做咩呆咗嘅？笑下先啦，笑下反轉彈下先，唔係講笑喎。由呢度爬到好遠。喺呢度，好攰，好攰啊！俾啊！你俾佢啊！唔好掟喎，俾喎嚇。細細嚟攞俾 B B 啊！哎呀，唔係掟㗎，唔係掟嘅，唔掟㗎我哋。嚟啦，呢個係媽咪，係啦，媽咪要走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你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佢哇！佢想搲佢啊！係咪想搲啊姐姐啊？小心啲佢隻手仔喎！佢有佢玩，嗌你啊 ！B B 嗌你喎，婷婷，不如你坐低同 B B 玩啦，好唔好啊？小心啲唔好，小心啲。喂，跟乜嘢 ？No B B， 波就由起邊再嚟過。OK， 由起邊就嚟。婷婷過嚟啊！婷婷，咁我哋坐喺度啦 ，B B。OK， 坐喺度。得，我哋再努力，再爬過。搞掂，係，坐喺度啦。再爬過。哇！好大力啊！睇佢好似想企咁滯啊！嚇？係喎，婷婷坐喺度同 B B 玩啦，拜拜咁。邊度？哎呀！係啦，嗌姐姐，姐姐，一定小心啊！痛痛啊！哦，係啊，姐姐你整親姐姐痛痛啊 B B， 你撳到姐姐隻腳啦。係啦，嗱，你同姐姐一齊坐喺度。張婷唔驚㗎。係啦。係啦，有爹哋。佢幾好，呢個係裙。你做乜撩佢條裙啊 B B？ 有爹哋啊？哎呀！跟住佢啊！唔驚啊 ，B B 都驚，啲同你玩啊 ，B B 同你玩啊 B B 你呢個時候都識望鏡頭文化。哎呀！哦，你記得爹哋啦。你揾爹哋定揾 B B 啊？你自己考慮啦。你睇 B B 幾開心，佢想同你玩㗎。哦 ，hello。好啦，夠啦。咩啊？佢話姐姐你行去邊啊？係咧，佢跟住佢喎，真係好搞笑。B B 轉彎啦！姐姐咧 ，B B 姐姐去咗邊啊？婷婷姐姐咧？繼續努力。B B 婷婷姐姐去咗邊啊？我打關到你唔係啊嘛？咁犀利嘅。再停，玩乜嘢啊？姐姐擺到咗邊啊？幾慘啊佢啊！休息下先。回一回氣先。係喎，咦？呢個唔玩得喎，呢個要小心，俾姐姐乖啊！俾翻姐姐。係啊，呢個會整親個，所以唔要得個。你隻腳咧識得啦。係，小心啊！你乖啊！係啊，小心！係啊，小心！係喎，小心啊！